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喺杜拜去到阿布扎比。咁首先咧就會入去水世界 SeaWorld。咁我哋而家去入場啦，喺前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上去水世界嗰邊玩啊。咁 SeaWorld 咧，海洋世界咧係全球最大嘅海洋主題公園嚟嘅。咁深層式咁樣去體驗下啦，豐富嘅海洋生物啦，同埋呢個研究救援中心嘅特色。佢仲有擁有咧超巨型嘅多層嘅水族館啊！咁大約咧有成20米咧高垂直嘅窗戶，同埋咧佢有多個海洋生態為主嘅區域啦，包括有南極啦，同埋熱帶等等，仲有其他遊樂設施、劇場表演或者係水肺潛水、玻璃底深層嘅體驗。咁佢哋咧仲會好強調教育保育啦，同埋娛樂結合嘅，提供全天候海洋探索嘅樂趣。咁而家我哋準備進入南極洲企鵝區。未行到入去呢個企鵝區都好凍啊！咁我又着咗件衛衣，我細妹又着羽絨添，都頂唔住。因為佢真係好似去咗呢一個雪地咁樣，最好有埋冷帽同手襪啊，更加正啊！大家睇下前邊呢，有2位女士，佢哋呢就冇帶外套啦。你睇幾凍？因為外邊嘅天氣呢，真係可以下晝係着短袖嘅，但係早晚都係要着長袖衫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嗰啲企鵝真係好特別，好靚，因為係近距離接觸。你哋睇下呢一隻咧懶惰豬咧，可能啱啱食飽早飯啦，瞓喺度唔喐，我哋就陪佢喺度凍咯。因為咧我都着唔夠衫啊，得一件衛衣咧，其實咧非常之唔夠，因為呢度好似冬天咁樣啊，冇辦法啦，我要睇到完結咗，我先可以返出去啦。當然凍住都要睇啊，實在太靚啦。你睇佢凍到都唔喐啊！着咁厚嘅衫都咁怕凍。2300
2536號單手行好搞笑。難你哋喺度做咩啫？食飯未啊？幾時開飯啊？而家就入去睇雀。而家呢啲真係好近啊，近距離接觸啊！佢喺度表演啊！佢攤開先影啊嘛，攤埋先最靚嗰下攤開。唔得攤開嘅喎。頭先攤開咗，佢影嘅睇唔到啦。冇喎。我1秒咋，幾快啊！條身條頸咁長嘅咋。剪得㗎嘛。唔係啊，拖地啊。我哋而家入去睇海獅。呢度咁黑嘅，24小時都黑掹掹，睇唔睇到我？Hi，Hello， Hi， 睇到喎，係喎，黑色㗎。嗱喺入邊嗰啲遊下嗰啲就黑白色，但係應該拍出嚟都睇唔到。海獅入邊實在太黑啦，我哋好快已經出咗嚟啦。我哋繼續咧喺度睇呢個可愛嘅企鵝。佢以為隔住塊玻璃有得食啊！有聞到有嘢食啊，可能肚餓啊！哇！Ai, маленький плывет. Какой забавный. А пошли, смотри, как они бегают. Смотри, как они бегают. Крылышки. Пошли в ту сторону.
兩隻啊！好過癮啊！呢個，哎呀，佢喺度沖涼啊，沖下呢邊又沖下左邊，好得意啊！好多啊！杯，哇！噴啲水出嚟，噗咁樣喎。好起嘛？嗰度有一隻啊嗱，噗嗱，玩背泳添啊佢，係啊，噗，得意啊！好氣啊！係咪㗎？做乜嘢啫？點知佢做乜啫？佢玩咯自己。誒嗰度咪喺度玩過嗰啲好似水泡嘅嘢咯。係咪啊？有得睇嘅喎。有成條魚咁好似。去睇海豚6點鐘嗰場，最後㗎啦呢場。跳得好靚喎。而且都冇玩。表演完又餵佢哋食嘢。
六條啊，拜拜啊，六條。佢放口放翻個圈俾佢，佢就俾嘢佢食；佢唔放口，佢就唔俾嘢佢食。
有晒啦！唔知影唔影到添，啱啱咁滯。影唔到啦，夠啦係咪啊？完啦係咪啊？呢個咧水族館咧嘅地板啦、圖案同埋圓形咧，同埋天花咧係投影咗呢一個深層式嘅體驗。我哋3個而家去玩一個小朋友玩嘅過山車，唔係好刺激，不過都幾好玩，大約玩2分鐘。咁我二甥女呢，就去咗亞斯島、法拉利主題世界嗰邊呢，玩個過山車呢，就係比較刺激嘅，因為我哋3個呢，唔夠膽過去玩啦，佢自己一個人去玩，都有適合兒童玩嘅過山車，所以大家唔好錯過啦。而家嚟到呢個法拉利世界啦，就喺呢個 Yes Mall 商場穿過嚟就到啦。呢個安檢就入咗嚟呢度啦。而家入去門口 check 飛，而家要去玩呢個 Trouble Track 啦，唔玩最快嗰個住，玩咗呢個輕微冇咁驚嗰啲先咯，喺個室內嘅過山車。而家去呢個 Formula Resource 啦，係全球最快嘅過山車。聽日我哋仲有一個景點要去，大家密切留意。拜拜。